成日都講北上消費啊，不過隨住香港人口老化咧，北上養老呢個趨勢咧都值得大家去關注一下嘅。今日咧，我哋請嚟大灣區醫療集團嘅聯席行政總裁李家聰博士咧 Felix 同我哋探討下。你好，歡迎你，你好啊 Felix。你好。雖然大家都好年輕，但係我哋都要探討下跨境養老呢個問題啦，因為基層嘅朋友喺香港其實幾好嘅，有政府照顧，有錢嗰啲唔使擔心啦。其實去邊度養老都冇乜問題。其實最擔心係我同你嘅清姐，屬於呢個中產階段。但係而家就算咧，我哋係未去到養老啦。咁近年咧，香港人已經係開始好適應、好習慣去大灣區做體檢啦，去大灣區睇牙啦、配眼鏡啦。其實好多 wellness 唔同生活相關嘅、健康相關嘅，大家都好習慣啦。咁可以話嚟緊即係去到養老啦個階段，咁上高仲更加多空間發展啦。香港始終有個限制啊。係嘅。好，所以咪有大灣區醫療集團嘅訪問啦。今日咁啊，先講下，不如介紹下你哋集團嗰個業務範圍先啦，點樣配合呢個趨勢啦？好啊，多謝 Michelle，多謝清姐啊，好榮幸可以喺度。集團咧其實就比較特別嘅，我哋做咗一樣嘢係點樣串連咗兩地嘅醫療資源啦。咁大灣區醫療集團固然之義呢個名，其實我哋聚焦於就係大灣區嘅9+2城市啦。咁集團發展到今日咧，其實我哋同香港好多醫療集團有啲唔同嘅。其實我哋從第一日開始咧，就係同政府緊密合作嚇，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如果我哋香港大家好熟悉啦，有私家醫生啊，有診所，有醫院，咁其實內地都係 similar 嘅，都係有兩條龍嘅，都係有兩條龍嘅，但係咧內地嗰條路基本上咧都係公立嘅。基本上都係公立嘅，而其實佢哋點解我哋成日聽到個效率咧？其實我俾個數據你哋就知道啦。其實喺內地嘅話咧，平均咧每1000人咧，而家國家發展到係有7.2張病床嘅。係。咁所以其實喺大灣區入邊有好多嘅醫院，其實係可能過去嘅10年起咗啦，然之後亦都有好大嘅 capacity。咁等陣我會再介紹就係內地其實同香港係一個好唔同嘅制度咧，佢哋有個叫做醫保制度。咁香港其實係政府承擔，但係內地就係用醫保制度，所以醫院咧其實佢本身咧係有一個叫做創造收入嘅一個嘅需求啦。咁所以其實就係利用咗呢一個嘅機制咧，其實喺大灣區入邊咧有好多嘅醫院其實係有好多嘅 capacity 去接收病人。即係仲有好多空間。反而咧香港咧，如果我哋係要接受公營嘅醫療嘅服務咧，就一定係要排隊啦，有時要排期排好長。係啦，咁我哋集團做咗啲咩咧？就係話我哋嗰時其實內部咧決定咗嗱，一係我哋就投資大灣區，就係攞錢入去起醫院、起診所、請醫生。但係我哋就你頭先都話，但係既然都有咁多嘅 capacity 空間，又有咁多專業嘅服務人員，係啦，咁你哋係用咩方法？我哋就發揮咗香港一直以嚟嘅做嘢好叻嘅一樣，發揮我哋香港嘅標準。咁我哋大概喺7-8年前咧，就帶住一批香港醫生咧，就同政府合作，就話不如咁啦，我哋唔投資起醫院，亦都唔投資起診所。我哋帶住呢啲香港醫生咧，將國際嘅標準、香港嘅標準嚟同你哋一齊合作。咁我就 train 你哋啲醫生，頒埋張證書俾你。咁希望你哋啲醫生咧達到我哋嘅標準之後咧，我哋就會發揮我哋集團嘅資源咧，將呢啲我哋香港嘅居民同香港嘅保險嘅客戶咧，就介紹俾你哋，咁然之後採購公立醫院嘅服務，咁就變咗我哋今日咧，其實已經喺大灣區咧就認證咗超過4000個家庭醫生同護士，240間嘅社區中心，然之後我哋集團仲喺呢啲政府嘅社區中心入邊咧，幫我哋重新設計咗一個同香港一模一樣嘅標準嘅診室，即港式嘅服務，港式醫療。咁即係話咧，其實你哋呢個業務嘅網絡咧，就主力咧就係將香港嘅醫療服務嘅軟件嘅技術就賦能喺內地嘅硬件，清姐好準結得非常之正確，係啦。咁變咗咁樣就大家做大家所長嘅嘢啦。咁咁非常之好啦。咁其實我哋都好幸運地啦，即係呢個其實真正意義上其實叫做公私營合作啦。即係政府投資咗。引入市場機制，幫佢哋嘅醫生同護士同埋佢哋成個營運
包括一個病人入到嚟醫院、入到嚟診所，從頭到尾，電子病歷數據、診前診後，呢個全部我哋嘅團隊都幫佢哋做晒嘅。Hong Kong style。 Hong Kong style。只要一條龍服務。咁而家用嘅人嘅比例係點樣？而家咧喺我哋唔同嘅中心有唔同嘅比例嘅。咁譬如喺廣州啦，我哋喺廣州南沙區咧，我哋有間醫院，其實嗰度咧，我哋每一日嘅門診量已經超過一半係香港人嚟㗎啦，超過一半。因為而家越嚟越多香港人啦，係北上養老啊，係啦同埋有啲朋友咧，就算喺外國住咗幾十年啦，仔大女大之後啦，因為佢哋都覺得喺歐美嘅醫療咧，歐美加嘅醫療咧係好有問題啊，因為佢哋都好大嘅 burden 負擔，反而佢哋揾翻嚟回流翻嚟香港醫療，咁仲要係北上係買埋屋喺嗰度養老嘅時候，佢哋仲話攞埋醫療卡嘅喎，大佬。係啦。咁嗱其實呢個值得介紹一下嘅內地嘅醫保機制咧，同香港係好唔一樣嘅。咁其實內地實行咧係全民嘅醫保，即係譬如你係一個你有兩個你當我哋為例子啊，不如係啊，當你例子。咁你哋兩位都係專業人士啦，你哋可能有如果你哋有即係有個僱主嘅話咧，咁你每一個月僱主幫你俾6%你嘅人工，然之後咧個人大概俾2%嘅人工咧，就大概8%嘅人工咧就跌入去一個叫做醫保帳戶。咁呢個醫保帳戶咧就係用嚟應付你平時喺公立醫院入邊嘅一啲嘅費用嘅嚇。咁如果喺你個朋友嘅 case 咧，如果佢長期其實係退休嘅話咧，咁就係另外一個嘅機制嚟嘅。佢就攞埋居住證㗎啦。係啦，就要攞居住證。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國家開俾香港嘅政策嚟嘅，即係容許香港人喺內地投醫保。其實咧你咁樣諗係咩意思咧？其實醫保就係即係國家嘅一個嘅稅收啊，同埋一個費用嚟㗎嘛。咁我哋香港其實從來冇喺內地納過稅㗎喎。咁但係粵港融合冇所謂啦。咁佢哋同埋我哋有買樓啊嘛。係啦。咁非常之好嘅。咁係咪即係買樓先至有嗰張居住證先至可以交醫保啊？係咪咁嘅意思啊？咁未必一定係租住都得。租得嘅。總之有貢獻啦。係啦，總之有貢獻啦嚇。咁有消費㗎嘛。我哋而家都得㗎喎。冇問題㗎。係咯。冇問題㗎。你攞居住證啊？咁唔得嗱，有個硬性嘅要求嘅，你一定要係真係住喺嗰度。居住證。係啦，同埋6個月最初嘅頭6個月唔申請得嘅。同埋住超過183日嗰啲咧。嗱，所以呢個就係個矛盾啦。咁我哋一個月要大概俾幾多錢啊 Felix？好切身啊呢啲問題。喺深圳，譬如成個大灣區唔同嘅城市咧，又有唔同嘅金額喎。我攞深圳做一個例子，深圳大概係1280蚊人民幣一年。咁咧你就可以享受到佢哋嘅住院服務。我喺香港啊，睇2次感冒都唔見1000蚊啦。呢個同感冒唔係一回事嚟嘅喎，啲1280蚊係保住院嘅。係啊，保住院添啊。保住院唔係保門診嘅。頭先咧你咪話譬如喺南沙都有成一半係香港人，咁佢哋用緊啲咩服務啊？南沙嗰度我哋嗰啲嘅香港人咧，其實已經用嘅服務係好都幾闊嘅。即係唔止門診㗎啦。唔止門診㗎啦，係啊，譬如我哋成日講啦，頭先你都阿清爺都講咗啦，譬如喺香港做個腸鏡胃鏡可能係700-8千蚊，咁喺我哋嗰度就大概1000零蚊到。700-8千冇走雞㗎啦喺香港。最 basic 㗎啦。係啊，最 basic 啦，咁你1000零蚊到啦。咁所以香港人其實如果同埋香港人咧，其實我哋做咗啲10年咧，亦都有好唔同嘅一個嘅 approach 嘅。其實有啲香港人咧中意去退休去翻廣州嘅，因為點解同聲同氣。深圳相對嚟講反而係嗱，雖然近，但係普通話為主。普通話為主，因為外來人口多啊嘛。外來人口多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建議其實好多嘅香港人，即係如果講緊即係叫做呢個嘅 active aging 啊嚇，其實如果可以辦張居住證咧，一定係整咗先，同埋一定要盡快買。點解咧？你唔知政策會唔會變嗱？如果我哋全部香港人湧曬上去用，可能國家話喂，唔係我賠得太多㗎咯喎，唔得你要收緊。咁啊，呢啲政策大家要把握住啦嚇。哇！聽完你講之後咧，我個心咧定翻落嚟啊，因為我好成日擔心咧自己唔夠錢退休，原來都仲有另外一啲途徑啊。絕對有。同埋真係你喺香港有層樓，你就算有租收緊，翻大陸養老咧，啲錢都係襟使好多㗎。係啊，咁我哋休息一陣先，咁啊一陣間翻嚟咧，繼續會有 Felix 喺呢度同我哋睇睇其他嘅話題。我哋嘅節目時間啊，仍然咧都有大灣區醫療集團嘅聯席行政總裁李家聰博士 Felix 同我哋傾下偈。頭先同我哋簡單介紹咗內地嘅醫保嘅制度啦，咁都有啲要求，我同阿清姐暫時就未合格，係咪？咁但係我哋其實喺香港都有好多醫療嘅保險產品，我哋買咗嘅。我哋都要有心理準備。係啦，咁呢啲醫療產品可唔可以幫到我哋？如果我哋真係
北上養老，可唔可以係跨境咁樣使用咧？有冇呢啲相關產品？嗱，其實咧即係我哋大概計算一下啦。香港嘅醫療保險市場一年大概380至400億度嚇，即係呢個有分團險，有分個險。係啊。咁如果你買完啲產品之後咧，其實大家都應該聽過啦。其實保監都出咗啦，我哋上半年咧已經賠穿咗啦。即係咩意思咧？我收嘅保費其實同我找出嘅保費購買保險公司成本都輸錢嘅。咁喺呢一度其實大家要理解就係嗱，我去保險公司收完錢，然之後你去住院你就攞張單嚟去 claim 噶嘛。其實今日香港嘅保險公司產品好大部分，阿清姐啊 Michelle 你，如果你買咗香港嘅保險咧，你喺內地睇完病之後，你攞翻張單落嚟咧，香港保險公司係好願意去理賠嘅。點解咧？因為你同一樣嘢你喺嗰度做平好多啊嘛，所以其實絕對冇問題。所以嗱，從呢個角度去睇，不嬲香港嘅保險公司係歡迎大家喺內地去就醫嘅，冇問題嘅。羊毛出自羊身上，其實。係啊，所以呢個冇問題。嗱，我哋要解決嘅問題係咩咧？嗱，唔係一個香港人，譬如你話真係內地就醫，首先第一，如果你買咗保險，你其實知道保險公司理賠，你點解要翻內地咧？冇呢個動力㗎喎。係啊。反而係乜嘢咧？就係當嗰個保險嘅產品開始話，喂，其實我哋最多係賠咁多錢嘅啫喎。譬如頭先阿清姐你講咗啦，封頂咗啦。譬如我喺香港，如果我封頂咗，淨係賠42萬，咁你腫瘤藥，好似頭先阿清姐話齋，香港1個月就6萬，你攞8個月就攞完啦。因為真係好唔好彩地啦，有朋友嘅另一半咧，真係俾呢個癌症咧一路揼住佢，尤其是而家醫學昌明啊。係啊。好難話走就走啊！你係有藥去揼住啊，結果咧你係用錢去維持個生命，但係保險咧原來佢哋已經用晒啦，保險封咗頂嘅錢佢都用完啦，而家要用自己嘅積蓄啊。係啊，好慘㗎！咁我哋都處理好多呢啲案例嘅。咁所以所以喺呢一個環節入邊，呢個叫做跨境保險用唔用到咧？第一部分我今日答你可以用得，但係其實入邊有好多問題，譬如。你內地醫院嗰張單，香港保險認唔認咧？係喎。係啦，嗱呢個第一啦。第二，你嘅數據，你喺香港做完嘅數據英文為主，內地有識唔識得睇咧？第三就係，其實頭先阿 Michelle 你都講咗，嗱，假設你係一個香港人，如果你行入去一間內地嘅中山醫啊、省人民醫院或者一間三甲醫院咧，香港人你係唔識得點樣睇病嘅。點解咧？因為佢哋嗰個成個系統其實到今日為止，絕大部分都係以內地嗰張身份證為主，港澳居民嗰啲都仲得。但係咧就好難去用，即係我哋唔慣咁樣去用啊！呢度要讚香港，香港嘅醫療制度係好適合我哋，永遠有個家庭醫生啊，幫你做到嘢。咁我哋集團其實就一直就倡導，其實點解有我哋嘅，即係我哋好好彩地咧，其實就係話我哋同兩邊政府講，我哋同內地政府講，喂，香港人嚟內地睇病，你要解決一個好核心嘅問題。首先點樣預約啦？喺醫院入邊點樣走啦？咁其實我哋就需要啲咩證件啦？睇數據跨唔跨境到啦？點樣支算啦？譬如你香港嗱，就算你喺內地，就算你話你可以攞翻張單嚟保險去 claim，你喺入邊真係做咗10萬人人民幣，你都要先俾10萬人民幣㗎喎。係啊，有啲即係內地曾幾何時啱啱經濟改革開放嘅時候，香港人上去做生意，哇！你行入間醫院。即係打底立你10萬8萬先㗎，佢唔肯同你醫啊！如果唔係佢驚你走數嘛。咁所以其實係嗱，所以就講第二個層次啦。今日有冇？有，但係點樣喺原有一個咁簡單嘅解決呢啲問題？咁其實好多嘅，包括我哋集團咧，其實而家啲保險公司產品已經開妥，譬如可以跨境免找數啦。咁好似我哋集團已經係省網信辦第一個批嘅啲醫療數據可以兩邊通啦。咁變咗我哋就幫助咗好多香港人。咁同埋你去到我哋嘅三甲醫院，我哋同政府合作起咗好多叫做港澳居民健康服務中心，就喺深圳啊、廣州都有嘅。即係同埋咧，嗰啲三甲醫院啊，都係經你哋去篩選過，係啦。咁大家都係俾到信心嘅。係啦。咁我哋仲行多一步，我哋仲喺呢啲醫院入邊咧，放埋我哋自己嘅員工喺入邊嘅。咁變咗喺呢啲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已經服務啲香港人就好。哇，其實嚟到呢度睇一模一樣，但係張單又平好多喎，保險公司仲理賠埋喎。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結果。好，咁我哋逐個問題去解決啦。頭先講話登記嗰個問題咧，我自己咧最近去完旅行，我都親自感受到呢樣嘢。我哋攞住張回鄉證，你而家搭高鐵咧，其實如果你去深圳啊或者近啲地方咧，係好容易 pass 到嘅。但係原來咧，你去遠啲嘅地方咧，係好難認證到你嗰張回鄉證嘅喎。咁跟住就要經人手去處理一輪，跟住你就慢咗啦。咁呢一個就係屬於政府嗰邊嘅層面，都唔係我哋即係討論嘅問題啦。咁啊，但係頭先你講過幾個問題嘅，就究竟嗰個醫療報告
嗰個診斷係認定唔認咧？而家係去到發展到去咩階段咧？非常之好問題。內地嘅醫療制度同香港真係好唔一樣嘅。譬如內地行醫保制度，醫保制度係咩意思咧？你做嘅每一樣嘢，你做啱我先俾錢你，醫院你做唔啱咧，我就唔俾錢你嘅。咩叫啱定唔啱？啱定唔啱？即係譬如佢認唔認可呢件事？譬如我哋舉單，譬如我哋小腸氣做個手術。咁你嗰個醫生咧，針對小腸氣嘅做手術咧，佢用嘅棉花啊、藥物啊、手術啊，每件事要全部 list 晒出嚟，滿足到咧，佢先至可以同翻醫保講，我今日做咗一個小腸氣嘅手術，咁國家先至會結算呢3000蚊俾翻呢間醫院嘅。咁呢一個嘅環節同香港係完全唔一樣嘅。呢樣樣都有規有矩嘅喎。樣樣都有定價。係啊。雖然頭先青年話點解內地有個框框㗎喎。有個框喺度，咁當然有好有唔好嘅，即係有陣時你太過框，冇咁彈性咯，冇咁彈性㗎嘛，有陣時醫人。每個人佢個病情唔一樣，咁喺嗰個手術嘅相關嘅複雜性，亦都不盡相同。係啦，但係頭先青姐即刻問我，但係正係因為咁樣逐樣框住咧，其實國家嘅醫保整體嚟講都面臨好大壓力，因為人口老化啊等等啦。但係其實佢哋係盈餘嘅。盈餘嘅嚇。如果講深圳作為一個比例，深圳1740萬人口，一年收860億人民幣嘅醫保保費，結算500幾億嘅啫。咁香港做健康保險可能一年賺300億，冇可能啦，right？咁所以回答你嘅問題，咪先頭先我哋就點嗰個譬如你話香港人啊攞咗張回鄉證啊、預約啊、理賠啊呢啲咁嘅嘢咧，兩邊嘅制度係完全唔一樣。咁其實就真係要幫助兩邊去解釋啦嚇。如果唔係咧，香港保險公司話唔得喎，其實係好事嚟㗎嘛。我做個小腸氣手術3000幾，香港做3萬蚊，佢話唔得。你攞張單嚟，我話唔得。我哋保險嗰個理賠部就話呢幾樣嘢唔得嘅。即係佢承唔承認？佢唔承認，但係其實呢個從如果你問 CEO，佢一定承認㗎啦。喂，個病人都好翻咯，3000蚊張單，如果喺香港就3萬蚊，但係咁你一層一層嘅 innovation 就要 come through 啦。一陣間一個唔覺意，保險公司如果你喺香港做咗個手術，一陣間加你撈頂，你仲煩啊！係啊，你講得好啱啊！咁另外就係頭先話，我哋香港啲報告用英文攞到上去，可能未必即係會即係演繹到。咁但係頭先你都話啦，你帶咗啲香港醫生上去啊嘛，咁所以其實呢個唔係問題嚟㗎啦。呢個透過技術當然冇問題。就 DeepSeek 幫到我哋。真係嘅，係啦，都唔知 DeepSeek 嘅，好 sophisticated 㗎啦。咁其實仲有一樣，即係我哋香港嘅報告跨境傳輸咗去內地，其實睇完晒之後咧，咁我哋仲有人打翻電話啊等等，同埋我哋已經喺內地做，即係香港一直都成日都香港好方便睇病，所以咧香港係冇呢個叫做 telemedicine 遠程醫療嘅，冇呢個 concept。但係內地係好流行。但係我哋已經一年做萬幾個呢啲咁嘅 cases 咧，係即係我哋嘅醫生可以隨時睇完症跟進。咁其實背後就係一個好 sophisticated 有晒人工智能咧，每個醫生睇完，譬如我同清姐你睇完，你嘅每一次嘅檢查報告開嗰啲咩藥喺我嘅系統全部睇到晒之餘咧，我撳個掣咧，你半個鐘就收到藥㗎啦，喺深圳，係啦。咁呢啲其實就係正好多嘅 innovation。即係成個產業鏈啦，有埋物流啊、配送啊。非常之成熟，非常之成熟。其實係啦，呢個好緊要。點解咧？香港我哋爭咗一樣咩咧？其實我哋因為覺得好方便睇病，就冇從產業鏈去考慮過。其實背後成件事，如果你可以做到咁樣去 integrate 嘅話咧，其實所有嘅 services 啊同訂單都會平啲，保險可以賣平啲，service 又平啲。即係呢個利用到科技啊，藥嘅價錢都爭好遠喎。知道內地藥同香港嘅藥，雖然係同一隻藥，但係價錢都爭好遠。係㗎，係㗎。藥呢個就好嗱，我哋成日同啲香港客咧成日就講有三個維度嘅。第一咧就係外國藥進口內地嗱，即係咩意思咧？同一落藥喺丹麥傳到嚟香港嘅港口，香港發藥就係英文盒，內地深圳發藥就係中文盒嚇。咁呢件事咧，淨係講呢一樣嘢，香港嘅藥同一隻藥咧就會貴過內地大概2至3倍到。嚇，咁第二種藥咧就係外國藥廠已經喺內地本地生產嘅。嚇，咁同一隻藥，咁就係頭先我講嘅大概係1/6。咁最後尾嗰隻藥咧就係一模一樣，不過係國產國藥咧，嗰就係外國藥嘅1/10度啦。嗰隻啊，直頭係嗰啲我哋叫做 generic。其實係，但係都好 sophisticated 啦。我自己都係食嗰啲藥嘅。因為有啲外國藥廠佢個專利過咗之後，咁就可以係好多國家都做嗰個仿製藥咁啊，病人嘅福氣嚟嘅，我覺得。但係要揀嘅，譬如我哋集團做咗咁多年啦，我哋譬如同一隻就係講降血壓藥啦，或者嗰個叫降膽固醇藥啦，可能有30隻嘅，咁我哋做咗咁多年咧，就會稱到嗱，即係睇你有幾多錢啦。你有錢嘅咪食翻香港，你話準平啲嘅就係進口，
然之後再就揀埋內地咯。咁內地嗰30隻，我哋係揀咗最有效嗰隻嚟食，即係我哋做到好多工作咧，去揀呢啲最好嘅本地藥啦。今日 Felix 最好嘅地方就係話俾我聽，我哋係有選擇嘅。休息一陣先。翻嚟我哋嘅節目時間啦，今日呢一位嘉賓厲害啦，以為係從事醫療界，原來唔係喎，大灣區醫療集團嘅聯席行政總裁李家聰博士，原來有法律底啦，有金融底啦，咁但係而家點解會係搞一搞下走咗去搞醫療呢？咁始終金融底我哋會睇產業嘅嚇，即係講咗好耐啦，人口老化、銀發經濟。咁其實呢啲背後金融啊等等，其實內地嘅醫療市場一年已經去到10萬億人民幣，10萬億人民幣非常之大嘅，佔 GDP 已經去到8至9%。咁所以我哋睇金融咧，即係以有金融背景，我哋永遠係睇啲最大、最有前景嘅產業嚟。即係 demand and supply 啦，經濟學第一課。永遠係嘅。好啦，咁醫療產業非常之龐大，但係其實如果即係我哋做咗咁多年嘅，你要睇翻全球，譬如睇埋美國啊、英國啊、澳洲，你會發現兩個好大嘅現實，一係咧就係做藥，一係咧你就係做 services，一係你就係做 payment 嚇。咁payment 即係頭先我哋講咗好多啦，商業醫療保險啦，甚至乎政府點樣做啦。咁藥物就大家都好清楚啦。其實呢兩件事咧係一個天然嘅矛盾嚟嘅嚇。點解咧？賣藥一定想賣貴啲，醫生一定想揾多啲，保險公司一定想賠少啲。因為利益最大化啊嘛。呢個係好正常嘅，但係醫療唔可以係完全市場嘅行為嚇，唔可以嘅，因為佢完全市場嘅行為咧就會導致到好扭曲性咗啦。醫療嘅服務係講求人性化噶嘛。係啦，但係係咪等於冇咧？嗱，全世界最大嘅醫療公司咧，其實係一間 combine 咗保險同埋醫療服務，叫做 United Healthcare，喺美國上市嘅，6000億美金市值嘅。係啦，咁我哋成日話喂，香港做金融做保險，我哋睇呢個好大嘅機遇咧，隨住人口老化，點樣將醫療服務、預防醫學透過金融市場，即係透過保險嘅一個嘅加負咧，可以創一個全新嘅產業。而呢個產業我哋英文叫做 value-based care，價值醫療產業。value-based care 係啊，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龐大。你睇翻國家嘅14、5同15規劃，點解我哋話叫做以健康為中心啦？其實呢件事正正就係銀發經濟好緊要嘅基礎啦。我哋隨住 aging，其實唔係淨係諗老人家點樣住得好啲、食得好啲。如果你可以令到佢唔病嘅話，佢就有能力、有資源出去消費啊嘛。仲要啲錢再使多好多年。即係其實咧，你哋個服務咧係有可以即係一個使命感咯，就係化危為機咯。因為人口老化真係一個好大嘅風險啦，因為好多嘅醫療開支啊、醫療嘅成本啊，都係喺個國家啊、政府嘅支出裏邊啊，係一個好大嘅負擔啊！呢個我哋一定要面臨嘅，全世界都係嘅。嗱，香港最新嘅財政報告預測都預測咗，大家如果有關注咧，今年撥俾呢一個嘅醫管局去到1000億啦。但係你諗下，其實呢個數只會不斷增長，因為香港嘅人口去到2038年有30%都係超過65歲以上。仲未計嗰啲已經移咗民出去嘅咧，翻翻嚟又醫埋一份㗎嘛，因為佢哋攞翻香港嘅醫療啊嘛，咁所以我哋個負擔只會越嚟越重。係啦。咁但係而家有咗大灣區嘅服務可以配合啦嘅時候，仲有咗科技喎，咁會唔會老人家可以即係老有所為係健康啲，咁可以進一步係為個社會又創造多啲價值啦，絕對可以行得走得跑得，又可以消費啦，又可以旅遊啦，咁銀發經濟咪可以更加壯大咯。旅行都去多2次啦，如果你行得走得，係啊。嗱其實一定要睇係咩咧？我哋一定要具體去分析嘅。如果你睇翻香港醫療嘅費用咧，由2008年嗰陣時，我哋嘅周一岳局長喺2008年咧出咗一個報告，就預測香港去到2025年同埋2035年我哋醫療嘅費用嘅。咁嗰個報告係異常地準確，到今日都仲係爭咗100億度啫，其實嚇。咁佢嗰陣時喺2008年就預測咧，香港去到2023、2024年咧個醫療嘅費用就係2200億，咁我哋最後尾埋單係2400億，爭2億，其實200億即係咁樣睇啊。差唔多啦，因為中間又有個疫情啦。係啦，咁嗱，大家要諗下咯喎。我哋去到2035年，根據嗰個報告咧，
forecast 係去到3500億。哇！ 3500億咧，如果我哋就點解兩地政府咁鼓勵商業醫療保險發展咧？嗱，如果假設我哋按翻今日嘅比例去做咧，香港政府喺2030年就要撥款接近2000億做醫療。但係老老實實啦，我哋個庫房咧其實係得翻6000億咧，其實計埋要還埋嗰啲發債咧，應該都已經係財赤得好緊要。我哋已經連續3年財赤㗎啦。咁同埋人口越嚟越老化嘅意思話俾我哋聽，真係交稅嘅人越嚟越少，因為而家生得越嚟越少。但係攞福利嘅人越嚟越多咯。係啊，嗱，咁呢個聽落去好恐怖啦。係好但我再俾多，好恐怖啊我再俾多一個數字你，其實仲恐怖嘅。喺2036年，我哋成個國家嘅醫保就歸零啦。歸零係咩 concept 咧？今日我哋國家嘅醫保咧個儲存啊，即係儲存係咩意思啦？清姐，Michelle 就係我哋每人翻工就交醫保，咁然之後夠錢，跟住今年又有佢費用，咁剩翻嗰啲即係好似 bank account 咪儲咗喺度咯。嗱，今日正數咯，而家仲係而家係儲咗33000億嘅。33000億，即係國家個醫保個賬戶有33000億，呢個數字有排使啊！呢個數字去到2036年就歸零。歸零。由2030年其實就係咩咧？就係 aging。就係人口老化。唔單止人口老化，仲有人口紅利嘅冇咗啦，減退。所以點解？因為而家每年過身嘅人口咧，已經係多過每年出生嘅人口。係啊，其實條數就係咁樣計出嚟㗎啦。咁我哋有咩策略啊？咁有咩策略咧？所以咧呢個就係點解國家大家有冇留意啊？今年最新嘅政策，唔該大家開始要做體重管理、慢病管理。係啊，點解咧？大家健康啲就減少啲醫療支出啊！政府係啦，尤其是三高嘅問題咧，會引起好多慢性病。係啊，所以我哋就呢個咧，但係呢個係好反人性嘅。你叫人哋又唔好食好嘢啊，要叫人早瞓覺啊，呢啲係好反人性嘅。咁你點樣去鼓勵人哋去做呢啲嘢嚟減低？嗱，呢個數字真係好驚人嘅。如果我哋管理好 BMI 平均低過23，冇可能啊！23。其實香港都做緊㗎，33以下都難。係啊，香港都做緊呢個慢病共治計劃。慢病共治計劃咯，係啦。咁所以如果咁樣睇咧，其實嗱，我覺得咧我哋做營商咧，個社會嘅問題越大，你去部署佢咧，你哋係視個產業經濟係越大嘅。所以銀髮經濟喺我哋集團或者喺健康產業點睇咧，我哋要將後邊你可能住院所發生嘅費用，即係住院嗰 part 咧，如果你用精算嘅維度計翻你今日。可以透過健康管理嚟減低佢，將嗰 part 你要使嘅錢變咗今日嘅福利，咁你哋咪會多啲。咁你嘆世界嘅年期又長啲，係啦，因為你翻去北上養老，其實唔係想養老，其實你想嘆世界㗎嘛。係啦，你係唔係想上去？一上去就住院咩？我唔係諗住想翻大陸長期臥床嘅大佬，唔係。係咯，係呢個嗰個係最後尾，可能你行到最後尾結果。但係如果你咁樣諗嘅話，譬如貨櫃三和清姐 Michelle，如果第日時嘅健康險係因為你健康，令到你嘅 savings account 嘅利率多0.1厘，你會唔會咁樣做咧？其實我哋係想不停咁 create 啲 incentives，係令到大家係更加健康嘅。咦？咁 Felix，咁我哋係咪應該分開健康險同埋醫療險咧？其實兩嚿嘢係要分開嘅喎。你講得太好啦！呢個係好反人性嘅。越健康嘅人咧，就唔使想買嘅。醫療險啊！係啊。越病嘅人咧，就一定要去買嘅。係啊，係咪啊？所以健康，所以呢件事咧，全球行落去咧，包括香港。好矛盾咯，好矛盾。一定要係咩咧？有政府一齊去做嘅，即係一定要有一個叫做 mandatory 作為一個基礎，然之後喺上面再有一個健康險嚇。咁其實我絕對同意嘅。我喺我哋集團，我哋從來唔係講醫療險，因為我係想保障你嘅健康，然之後你有需要嗰陣時，我先幫你做理賠。咁兩樣嘢係並存嘅，但係唔應該永遠就係你買完健康險之後咧，我又唔理你，跟住你病嗰陣時兩張單嚟，我話唔好意思啊，清姐，你張保單唔包呢樣嘢。咁呢個就係令到啲消費者咧，大家就覺得喂，件醫療險咁樣買法，其實買完等於冇用，我就唔買啦。咁啊算啦，不如翻政府啦，係咪先？菲力想人哋話上醫就治未病㗎嘛，咁即係話我哋其實喺防患於未然，保持自己健康嘅體魄，重要過我哋有病去醫咯，係咪啊？絕對係。咁我哋點樣做健康管理？其實喺你哋呢一盤生意裏邊，幫唔幫到我哋咧？呢個其實咧，我哋集團嘅創辦人咧，同我都有種社會責任感。其實有佢就係社會責任感嘅。嗱，我哋集團係行聯席行政總裁制嘅。咁我嘅 co-CEO 今日冇嚟啦，但係佢即係我哋就算係做保險嘅朋友啦，我都做過保險，但係我哋都唔係下下想人嚟 claim 㗎嘛。但係佢唔 claim 咧，又覺得好似你蝕咗個錯係啦，好似蝕咗喎，係咪啊？好多人咁諗㗎，清姐。唔係啊，好多人買保單都係諗最後
可以賠到幾多咧？係啦留意呢一點先。好似其實賺咗定蝕咗咧？係咯，嗰個點樣保健康其好扭曲實啊成件事。係啦，我哋而家倡導其實我哋內地做嘅健康保險產品咧，每一張保單係綁住一個家庭醫生嘅，即係自動嘅，你唔使再嗌佢俾錢㗎啦。咁啊太好啊！有個家庭醫生即係你起碼有第一個人問，呢個 system， 你可以線上問又得，你線下揾佢又得，因為頭先我介紹過，我哋集團有4000個家庭醫生同醫師。係啊，咁呢個咪好好咯，即係嗱，我買咗張保險之後，你哎呀頭暈身㷫，你即刻有個人問，你唔係問你個代理人，亦都唔係問嗰公司。嗱，即係保險公司今日嘅產品，你阿清姐你唔會頭暈身㷫攞抄翻張保單嗰個 hotline 打電話㗎嘛，但係你而家攞個手機出嚟，你一撳個掣你就揾翻到你嘅自己醫生。即刻可以係喺啱啱初病嘅時候已經揾咗啦，係啦，可以揾咗嘅時候就可以將個病情減輕啦，防止變咗大病係啦，啦。呢個好緊要。咁另外我想問啦，中醫你包唔包㗎？中醫我哋有產品係包埋㗎。哦，咁都好。係啦，嗱當然啦，呢個中醫我哋都喺翻大灣區嚟做嘅，係因為點解咧？其實你一涉及咗中醫咧，其實你會涉及咗一個即係具體細節我哋又唔討論，但係佢嘅費用啊，佢嘅 treatment 咧就相對嚟講咧要更加多嘅監管先得嘅。明白。咁同埋，但係而家就算無論中醫西醫，佢哋都可以用到好多科技啊 AI 咧，係去幫助病人咯，同埋做診症，同埋一啲 ongoing。因為香港睇醫生咧，你唔再去掛號睇佢咧，你就好難攞到啲持續，除非佢係你嘅另一半或者你屋企人啦個醫生。如果唔係，你好難攞到持續嘅服務嘅。所以點解嗱？其實未來嘅 health insurance 同 service 嘅 innovation 咧，就係要 create 一個 incentive 俾個用戶同埋醫生都係一齊去管理你嘅健康。咁我管理我健康，我個理賠率低咗落嚟，我就攞個錢分翻俾醫生，同埋分翻俾病人咯。咁醫生咪變成咗我嘅醫療管家咯。絕對係㗎。Butler 好醫療管家，我哋每日都 Health 需要一個醫療管家，絕對係因為我哋唔夠乖。好嘅，我哋休息一陣先嚇。今日討論下跨境養老、跨境醫療呢啲好貼身嘅問題。好多朋友近年北上養老啦，咁佢哋考慮嘅時候咧，都好重視醫療嗰個體系。阿 Phyllis，會唔會有啲人係因為嗰個地方嘅醫療系統好，所以選擇喺嗰個地方養老嘅？調翻轉其實就唔會嘅，我覺得，因為點解咧？其實醫療嘅需求咧，我都要分兩種，一種叫慢病，一種叫做突發性。突發性係啦，咁你絕對唔會因為突發性特登想住喺間醫院隔離㗎嘛。唔係啊，有啲老年人咧同我講咧，梗係太古城啦，一去就係東區醫院，梗係住薄扶林嗰邊啦，一去就瑪麗，我都曾經聽過嘅。咁都有嘅，都有嘅，係啊，就唔可以話完全冇。但係呢個我覺得唔係就醫嘅核心嘅一個需求嚟嘅嚇，即係譬如我哋香港嘅青年，我哋冇嗱，即係如果你分析翻，亦都唔會話因為醫院附近嘅樓價特別貴㗎嘛，係咪先？同埋啱啱就係有位男神啦，咁佢係上到上海咁啊做綜藝節目嘅時候，突然間哎呀咁啊盲腸嚟唔知邊度啦，咁跟住佢都要喺上海即刻做手術㗎啦，佢唔係特登話貪平貪乜嘢上去嘅喎，真係急住要施手術喎。咁所以頭先我哋喺上一節咧都提及到，咦我哋有個醫療管家幫我哋睇住，其實變相就係好似行緊咧歐美而家流行嘅一種 GP 制度，而家內地係咪行緊呢啲 GP 制度？每個家庭你都有個即係有個家庭醫生看管住你健康，你唔使下下咧唔知點算，一陣間又唔知盲中中走去揾專科咁樣。係啊，嗱，其實全球都想行呢個制度嘅，因為呢個係相對嚟講最有效即係成本效益啦。咁而家內地其實內地咧20年前就係參考香港。去做呢一樣嘢嘅，所以我哋香港有一個前所未有嘅機遇，就係將我哋一個比較成熟嘅家庭醫生制度去同內地去融合嘅。咁內地係有嘅，只不過喺執行上邊咧，仲需要更加多嘅進步啦嚇。但係我哋喺兩地嘅醫療系統入面，可以點樣再協調好啲，或者係再配合多啲咧？嗱，例如好似而家政府都鼓勵啲私家醫生要上載啲醫療報告去翻政府嘅機構，等大家個透明度。醫健通啊嘛，仲要立法添。係啦，咁呢一方面，我哋其實中港兩地都有好多進步空間，係咪啊？嗱喺呢度咧，中國係好唔同。其實咧，呢個世界咧，永遠係 incentives drive behaviour，即係咩意思咧？內地根本上每一個報告都係電子病歷咗㗎啦。點解咧？你唔上傳佢個電子病歷咧，政府係唔會同你結算嘅。咁所以佢冇得揀。
佢行得咁如果快我哋。但係你話香港嘅話，當然我今日唔討論政策嚇，但係你香港嘅醫生佢本身好忙，我開住一間診所，開住間醫院，其實佢未必一定係唔想特別去 upload 呢樣嘢，可能佢本身嘅診所都冇咁多人去支持佢做呢樣嘢。係有護士㗎嘛。我睇嗰個診所咧，佢仲係用緊嗰啲即係紙嗰啲紙 record 卡㗎，所以佢成個牆咧都係我哋嗰啲登記咯，冇電子。嗱，我睇到一個好大嘅風向係咩咧？醫生話好，我願意配合，但係唔該政府你撥款20億俾我，等我將啲紙卡、IT 系統全部做晒。如果唔係咧，啲醫生啲屋邨醫生個個都話：哇唔得，我真係唔識得用喎。咁你就會出聲㗎咯喎，係咪啊？即係我已經可以睇到呢一個嘅面臨嘅風險。咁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唔係樣嘢都要立法嘅。我覺得可唔可以 create 一個 incentive？ 譬如你話唔緊要，你哋香港醫生你上傳一份電子表格，我俾100蚊你啊！醫療券啦 incentive 呢個世界永遠都係 incentive， 一定係會有啲誘因咁，係呢個世界永遠只有永遠嘅利益啦。咁但係我會覺得你哋如果能夠將病人啦同埋嗰個醫生啊個關係咧，能夠係連結得好嘅時候，其實對於病人同醫生，我覺得都係 win win 啦，何樂而不為啫？係，我哋一定要搞清楚，其實醫療嘅制度我哋如果有個家庭醫生去同佢做啦，因為醫學係一個好我哋作為病人咧，行入去一間醫院或者間診所咧，其實呢個係零同一嘅關係。點解咧？嗰個知識係兩個層次嚟嘅嚇，完全唔一樣。咁所以其實你有個家庭醫生，而家庭醫生咧其實係處理絕大部分嘅問題。你如果再去睇專科，由佢去幫你去轉介，呢個係一個叫精準嘅 matching。係啦，呢個叫做中間人嘅一個嘅角色咧，唔好嘗試去 bypass 佢，bypass 佢嘅成本咧只會越嚟越高。點解咧？因為佢要 coordinate 阿清姐啊 Michelle 你。可能你過去10年唔同嘅嘢，唔係呢一刻睇到㗎嘛。如果你淨係揾一個專科醫生，你會唔會咁好人抄翻你10年嘅電子病歷俾佢睇咧？第一，你唔會；第二，佢都冇時間。係啊。咁所以家庭醫生用醫生同醫生嘅溝通有陣時咧，反而係會令到你今次嘅就診咧變得更有效。即係起碼醫生同醫生佢哋講嘅 language 一定都係會容易啲溝通啊，明白啦。咁病人有時講到唔湯唔水啊嘛，同埋有時佢嗰種病，你以為係個肺，原來喺個背脊定唔知邊度，啱㗎。搞到要最後3師會診，你自己周圍去揾專科，咪仲貴？係仲貴啊，同埋花咗時間，同埋 delay 咗個治療嘅有效率咯。同埋張單你都攞去 claim 好快。搞掂㗎咯喎，嗰張保單。係㗎，譬如你腳趾痛，究竟係你扭親，定係痛風，定係糖尿病？你唔知㗎喎。嗱，如果你去揾糖尿病，佢就話你一定係糖尿病㗎啦。你揾痛風就話你痛風㗎啦。真㗎。嗱，你頭痛，你頭痛咧，如果你去揾腦外科咧，就要照個 CT、MRI 啦，嗰度就1萬啦。所以上次我扶我另一半咧，即刻走去睇鐵打，我以為佢扭親啦，原來佢痛風喎。跟住嗰個中醫咧，嗰個鐵打咧，佢話。你應該唔屬於鐵打㗎，佢錢都唔收我啊，踢我走。呢個係好有道德嘅。哇，我覺得好有道德啊，真係。係啊，要記得佢啦。咁啊，好多朋友而家都想了解多啲大灣區養老醫療嗰啲，咁你會有啲咩建議俾佢哋？建議啦，第一件事真係要有點樣嗱，即係唔好話大唔大灣區，香港有好多西 visit 啊，一定要有一個自己嘅家庭醫生先嚇。咁如果真係考慮北上養老咧，啱嘅 Michelle 睇一睇先，當去旅行了解一下，究竟佢哋內地嗰啲嘅養老嘅機構係點樣去組織制度啊，或者咧咁我哋最緊要識人好過識字啊嘛。咁喺內地居住緊嘅一定有班身邊嘅朋友㗎，咁佢哋已經享用緊內地嘅服務㗎，有部分更加應該係享用緊你哋賦予嘅醫療服務，咁我覺得係俾多啲資訊，或者大家咧上內地去問多啲朋友。我而家身邊好多朋友同我講，嗱上去咧，你係攞居住證啦，又咩攞有醫療卡，哇好方便咁。係啊，係㗎，但係一定要問啱嘅，即係我諗最好都係揾翻啲 official channel 嘅，即係譬如我哋喺內地，尤其是係醫療養老咧，最好係睇翻啲咩咧？就係政府嘅官網，佢哋推介嘅一啲嘅養老院同埋呢一個嘅醫院。咁呢一個就係做咗好好嘅一個嘅參考咯。即係獲肯定嘅一啲機構。係啦，認可嘅機構。一定係嘅，係啦。好，咁我哋今日多謝晒李家聰接受我哋嘅訪問，多謝晒。多謝晒，多謝，多謝。